賭場係咁起，買樓唔道理，出街又塞車，派錢呃自己。澳門就是與別不同，澳門事唔知話你知，唔識我都識，麥溝通通識，澳門通通識。好，翻到嚟第二節嘅澳門通通識，依然昌哥喺度。係啊，想唔想消滅晒所有嘅資產階級啊？聽完之後。聽完之後喎，冇管動啦，唔知點解真係膠地，即係可能近排咧啲左派嗰啲水準咧有啲低落，即刻有啲反感啊！都唔知點解。即係我都有啲咁嘅感覺，聽完之後冇管動。係啊，即係首歌本身係好聽嘅，即係有佢藝術性嘅，但係個內容就都唔係話。我哋下一次可以播多首前蘇聯嘅國歌，亦都係今日俄羅斯嘅國歌《牢不可破的聯盟》。好啊！呢個下一集播啦，不如嚇。係啊，其實俄國嗰啲軍歌啊，好多好激昂㗎，好犀利㗎，好洗腦㗎。簡單嚟講，逢係嗰啲極權少少嘅國家嗰啲宣傳音樂都好好聽，好好聽㗎。你睇下呢個金正啊、偉大同志嗰啲歌都好好聽㗎。係啊，如果你個社會比較幼啲啊，永遠都係。講澳門啊！好，又俾人鬧啦，俾人話我哋啦，講咁多澳門嘢啦。喂，咁啊，澳門咧，亦都好多好激憤嘅嘢㗎喎。係啊，桃花江有新發展喎，聽講而家係咪啊？我想問一問，一個普通澳門人，淨係睇住啲豬狗不如攞嚟戰橙戰垃圾都不如個報紙，會唔會知道咁詳細？你唔會知啦，梗係唔會知啦。有冇報啊？報咗你都唔知啦。報都唔知，郵票咁大啊，賣咗。咪係咯，係啊，兩張郵票咁大啦，冇人睇喎。聽講而家呢份報紙真係話嚟戰嘢嘅啫喎。而家出邊啲人睇好多咩，有啲咩啊？有啲好似好有力量啊，有啲好正經嗰啲報紙啊，澳門有幾份都幾好睇嘅原來。我哋唔好講翻桃花江啦，桃花江我哋相信大家唔知發生咩事嘅，咁我哋都可以補充下啦。咁啊話說咧，咁啊桃花江以前咧，咁啊係一個嘅工廠妹嘅集散地嚟嘅，係啦，好多女睇嘅，好多女啊，桃花江靚女多，好多人咧喺嗰啲入邊嘅茶餐廳嗰度咧，咁啊互相咁樣交流認識，就好多愛情故事喺度發生嘅。咁啊，亦都入邊亦幾間澳門嘅老餅家啦，係嘛？仲有啲咖啡檔啦，仲有呢個魷魚炒麵啦、食肆啦，咁仲有一檔咧係賣衫嘅，仲有一檔咧賣龍鬚糖嘅。龍鬚糖嗰個好出個銀行門口咯，係啦，咁啊都立埋佢啦。咁啊上年中秋嗰陣時候咧，搞到好大單啊，社會之間嘅迴響都好大，社會迴響好大。咁個商人咧叫羅成忠咧，咁啊就即係俾人鬧得多，出嚟話，嗱政府未搞掂單嘢前咧，我就唔搞住啦。點知半年後咧，佢又反口。係啦，因為見咧啲風聲冇咁緊，樓市貴啊，而家仲唔去貨，真係傻噶啦嘛！咁而家話佢哋阻礙佢發展，又要問啲攤檔勒索償100萬，100萬濕碎啦，你哋一定俾得到㗎。咁樣喎，哇！即係不如你俾我啦，100萬濕碎。我哋講一講一個中間一個人叫丁文禮。丁文禮喺澳門一個商人，佢個仔咧。佢叫丁思源喎，一個丁思源個仔咧曾經喺個公務局咧做呢個高級技術員嘅。歐文龍一紙下令，呢個人佢就聽獎，咁就升咗職噶啦。咁咧呢個咁樣嘅丁思源咧，咁啊唔知咩事啦，聞説啊，呢個都係一啲嘅道聽途說啊，唔好負責，即係。只能夠係用翻網上面提供嘅資料提供啊！你唔好話我嚇。好。啲資料係網上面攞翻嚟嘅，就話當時阿丁文禮咧就唔知咩事咧，就和平佔有桃花江一笪無主孤地。唔知咩事咁得意？係啊，好得意㗎，澳門都可以㗎。你問下我哋啲局長啊，好難無視嗰啲咧。即係我唔知咩事。係啦，咁啊突然間話一塊地，咁啊話佢買咗。就話佢買咗，和平佔有咗，判咗俾呢個嘅丁文禮。就話啲商販就一直有向丁文禮交租嘅，啲商販梗係嚴詞否認，我梗係冇交租俾你，呢笪地係公地嚟噶嘛，你民署都有，你民署都俾個錢嚟呢個地去管理過啦。咁呢笪地係公地啊，如果私人土地你點會咁做啊？咁民署最後嘅縮咗沙，唔知去咗邊度噶啦。咁啊，無啦啦俾人和平佔有，咁呢個丁文禮咧，唔知係咪透過佢同佢嘅仔嘅關係咧，知道呢啲地係無主地咧，就收佢做名校，唔知咩事㗎，唔知點解會變咗㗎。跟住咧就禮手賣咗俾羅忠誠，羅成忠。
穩袋6000幾萬。而家問人哋問啲商販，呢個羅成忠問啲商販攞100萬，哇！即係澳門有啲咁嘅事會發生㗎，原來係一個人就6000幾萬，代代平安咯。點咁？但係而家睇個勢咧，好似又唔會有之前咁大迴響喎，唔知點解。係啊，因為當時候判佢和平佔有嗰陣咧，嗰個法官叫馮文莊。咁馮文莊咧，佢有個妹嘅，叫馮美蓮。咁同歐文龍咧，就喺法庭話係有好多曖昧關係嘅。哇！甚至話送埋層樓俾佢嘅。哇！好複雜喎！你呢個結構，即係呢個結構非常之複雜㗎。好似啲 TVB 呢單嘢咧，呢單嘢就係馮文莊判㗎啦，就係判和平佔有俾佢㗎啦。所以就係話，即係澳門呢班人咧，嗰種錯綜複雜，你諗都諗唔到嘅。呢啲電視劇嘅情節嚟嘅喎。係啊，呢個同嗰個有關，嗰個原來嗰個阿仔。即係澳門咧有啲咁嘅事會發生咧，大家覺唔覺得好可悲啊？即係點解我哋嗰啲咁嘅司長局長，嗰啲人今日仲會在位嘅咧？即係呢個澳門係好可悲，澳門人自己攞嚟嘅，係你哋容許呢啲人係繼續喺度做官嘅。但係就好似除咗幾個商販之前試過一下突擊示威之後，都冇咩人可以幫到佢喎。即係冇辦法，你事工澳門社會嘅力量強啊！你估好似香港啲碼頭工人，即係或者香港本身一套佢哋本身嘅教學，佢哋由小朋友文化，佢哋喺中學、小學、大學嘅文化。就係話見到呢啲嘢，我就會出嚟抗爭。係啊，有不公義就出聲啊！阿媽帶埋啲仔女過嚟上堂噶嘛。澳門唔係噶，阿媽的咗就係，唔好望啊，唔好望啊！每年60幾20萬人，澳門就100幾200人，你就知道你即係嗰種文化差幾遠噶啦。即係自由行仲多過本地人啊！64而家搞到係。真係噶，即係澳門人咧，今日咧好多嘢咧，都係第時你冇餅食啊，或者你間屋企俾人和平佔有咗啊。你突然間你個跑步個山突然間話俾人掘咗佢啊！你個突然間話跑步嗰個西環湖又俾人哋去咗做夜市啊！唔好怪任何人啦，你自己攞嚟嘅，澳門人自己應得嘅。你住一層樓無啦啦俾人哋舊區重建啊！係啊，無啦啦話石屎剝落冇事發生啊！唔好意思啊！呢單危樓你搬走咗先啦。調查結果等下啦，唔知咩事㗎。瞓街啦，瞓街啦你！哎呀，咁樣㗎〜澳門人你自己攞嚟㗎。嗱，講真啦，桃花江嗰度其實都好多平民百姓企出嚟咧，就表達佢自己反對聲音嘅，都有晒錄像，有晒相為證，做過好多嘢㗎啦。咁問題係個政府厚顏無恥，又到不得了嘅地步㗎啦，冇辦法等移民㗎啦，再咁搞法，呢個政府厚顏無恥，呢啲澳門人一樣厚顏無恥，你唔好話。你咩厚顏無恥啫？你連為呢單嘢去講，你都驚得罪人嘅。如果你係一種咁嘅澳門人，第時如果有乜嘢報應喺你身上，係你應得嘅。今日我用一個好毒嘅説話講。你鬧我啊，我都係咁講噶啦。咁另外咧，我哋嗰個唔知真定假嗰個局長咧，係又有擺明係假㗎啦。有兩單嘢嚟㗎，好 hit 嘅善豐嘅一單啦，跟住路環批地一街係搞到一鑊粥。路環田半街，而家俾佢放高，唔知起到幾多米高過山啦。又唔關佢事嘅。唔關佢事啊！佢話你過晒發展期喎。喂，我要審。喂，點解你仲會你點解你唔收回啊？個局長同你講。唔係收回就收回啊，要好多研究啊，好多嘢。呢啲人咪澳門人縱容出嚟噶咯。就係澳門呢一班嘅土豪惡紳縱容出嚟噶咯。鬼叫你又唔去上街示威喎。他日路環，你嘅後花園俾人哋倒冧咗，你自己攞嚟噶啦。其實已經倒冧咗啦，想講。係。即係有一班人咧，咁喺上2個星期咧走去都好感動啦，個守護路環嘅行動啦，我就唔得閒去，不過我都精神上都好支持嘅。咁亦都有啲立法議員啊，啲澳門嘅本土人士啊，咁亦都去聲援啦，亦都喺度介紹下路環啲山體啊，話將來點樣被破壞啊，咁都有100幾人喎。其實個活動係搞得有聲有色嘅，咁但係後續啊嘛。一如以往啦，你都係好多澳門人冇辦法知道佢發生過啲咩事噶嘛。
即係澳門嘅傳媒都唔會諗緊用一個好簡單平白嘅手法去賣啦。你都知道澳門啲傳媒全部都係嗰班人控制晒。係啦，咁跟住你民間團體冇可能賣廣告噶嘛？你點宣傳？因為宣傳極有限啦，Facebook forward 完跟住口耳相傳，打下電話仲可以點啊？所以我成日都講嗰兩句説話，澳門人最叻係咩啫？一樣有揾食，第二樣係坐以待斃。唔好話我講啊，批死10年後都係咁樣。呢個根深蒂固，根深蒂固嘅，係澳門人養出嚟㗎。記得你嘅，如果澳門人有幾萬人出嚟示威，呢個政府乜嘢都要跪低。唔使啊，嚟家咁樣嘅勢，其實3-2千都已經3-2千可能要做到嘢啦。但係可惜咧，澳門人今日你又有份聽呢個節目嘅，而家我講翻晒呢件事出嚟。如果有乜嘢，你個資訊唔清楚，始終節目時間有限，自己上網揾下，唔好睇嗰啲狗報啊，一定冇嘅。大把啦，澳門嗰啲多媒體啦，我哋嘅面書啦，我哋好多網上嘅傳媒啦，嗱你自己可以打落去 click 下 search 下嘅，甚至有啲唔係澳門人搞嘅電視台咧，譬如澳亞嗰啲嘢咧，係啊，你都會睇到好多資訊㗎。係啊，一份最正常嘅報紙啦，仲有係啊，啲比較正常少少嘅報紙啦。或者咁樣咧，我哋呢度咧，暫時咧，澳門啲官員都係咁厚顏無恥。我仲想講多個局長喎。你想講俾佢乜嘢啊？係唔知係豬定狗個咯？咁啊，拎啲工作咧翻屋企做。係啊，仲上埋網。光纖上網啊！你有咩好做？咩係光纖咩？啊，咁啊，梗係。我好相信佢唔會 download 嗰啲唔知咩片嚟。我覺得佢唔會 BT 咯。係。佢唔會睇一啲愛情動作片，一定唔會。佢一定唔會。係啦，佢睇咩片？你覺得佢？我覺得佢應該搜集資料，為咗自己嘅工作咁樣。比如咧？譬如即係可能就嗱，其實咧，我覺得而家佢最大爭議性就係拎啲嘢翻去做。喂，咁你如果屋企嗰個電腦保安唔好，俾人哋泄密晒啲澳門政府嘅內部機密，點算先？呢個責任邊個負先？香港好多次噶咯，就係俾人哋嗰個 Fox 嗰度偷晒啲警隊內部機密。而家冇 Fox 啊！你裝嗰啲唔知乜嘢 Apps 啊，一陣玩下嗰啲唔知咩 cross 啊，突然間爆啲嘢你都唔知噶啦。係咯，係咪啊？即係你咁樣都申報去 cam 錢嘅話，真係太過分咯！佢仲要用一啲1980幾年嘅條例當新電話費咁樣，自己批俾自己。冇乜所謂啦！即係澳門人容許嘅嘢咧，咁佢就會繼續存在㗎啦。唔容許，鬧到爆啦！而家個個都網上鬧到爆，網上鬧啫，電台都鬧到爆，一個電台鬧到爆又點啫？始終買餸嗰個師奶，佢又聽完啦，上網啊，唉，始終係即係大家覺得呢樣嘢事不關己，上網咪上網咯，幾百蚊啫，係咪啊？即係對於一啲唔係觸碰到自己嘅事咧，澳門人多數都唔理噶嘛。如果係我自己上網都翻公司 cam 咁咪唔錯啊，真係可以自己批翻。啱啦，咁又唔同啦。除非咧如果俾我做咧，我哋應該係點樣咧？每一個人咧，每一個公務員咧，都應該要爭取呢樣嘢嘅喎。係啦，就係自己嘅部門咧批准支付屋企嘅上網費用。冇錯啦，因為我好多嘢屋企翻屋企做噶嘛。係啦，然之後聯埋嗰個 City Mail 咧就有套餐啊。原來咧邊間博企公司公務員光纖寬頻係啦，博企嘅又有光纖寬頻資助。總之你嗰間公司打工公務員先啦，你一步步做，一步步做。咁你公務員個頭都咁上網，咁細下細嘅。我哋好辛勤工作，攞嘢翻屋企做，我咪都要光纖上網先。係咯，做得辛苦嘅可以睇下動作片。係啊，真係一舉三得。你話咁你嗰個 City Mail 又可以鋪多啲光纖，係嘛？係啦，咁又可以帶動下澳門經濟。係啦，又提升下本澳嘅流動呢個網速啊！而家話我哋成日話澳門網慢啊，話追唔上世界水平啊。幾好啊！我哋帶啲渠頭出嚟，好我哋淨係鬧個死人局長啊，係咪啊？即係我覺得行動係最實際嘅，行動最實際嗱。你同佢講局長有乜嘢衰？澳門人係你 care 你啦。唔係喎，同佢講話，喂，局長申請上網，我哋都一齊爭取全體公務員都可以光纖上網嘅。你睇下有冇人支持啦？咪係咯，即刻話，喂，每月慳幾嚿水喎，哇，
咩喎？公用光纖呢啲先係社會公義啊嘛。呢啲就係啊，呢啲就係社會抗爭策略啦。嗱，同自己利益有關啊嘛。係啊，你就咁樣，作為反對聲音就係話反對，嘈完之後咪冇乜鬼啦，爭取公平。當大家知道呢樣嘢係唔公平嘅，咁佢咪要走咯。我覺得會好多人支持咯。係咯。有人肯搞就得㗎啦。我覺得即係而家打隻好牌俾啲反對派上先由公務員去拉頭，話要公職後，再衍生到全個澳門市民，提升市民生活素質，要全體澳門市民都要政府公帑補貼光纖上網。講真啦，你電費啊嗰啲都可以補啦。咁冇錯啦，唔補得咧？冇錯啦，我哋局長開起咗個頭。你諗下啦，所有手機都 3G 無限，跟住屋企光纖又無限上網，政府支付實，哇幾爽啊！不過咧，凡事咧咁啊有兩面睇嘅，咁唯一另一面咧，大家要諗一諗清楚，就係話咧，如果你係由公帑去支付上網咧，assume 個政府會睇到晒你上嗰啲咩嘢網。呢個咧，呢個你要考慮下清楚啦。咁咧我哋大家都好清楚嘅。講真啦，其實就算嚟家佢有心查都查到嘅喎，好似話都會查到嘅。除非你係某啲地方你好安全嘅 SSL 連線，但係好慢。嗱，或者咁啦，佢可能到頭嚟咧唔想公帑嗰個負擔咁重，咁咪局長都冇得支付咯，揸正嚟做咯，咁都好啊！一係一齊冇，一係一齊有，冇錯啦！我哋咁先公平噶嘛。好啦，所以社會抗爭策略咧就唔好話一邊反對，嗱我哋就一齊爭取咧，一齊有。係啊，反對之餘咧有啲建設性，建設性意見嗱，呢啲節目咪幫你去諗到橋。係啊，喂，打隻好牌俾你上啊，冇人搞啊，你冇人搞都選緊立法會咯。嗱，我覺得呢啲所有立法議員啊，有份參選嘅團體啊，你哋淨係識鬧咧。你哋淨係爭取到好少部分人嘅啫，而家俾條好橋你啦！嗱，如果有乜嘢爭取到記得我哋兩位喎。係啊，唔係吹啊，我哋好有建設性嘅。好有建設性嘅我哋。係嗱，咁其實呢隻文化咧應該要確立一下㗎。政府有咩唔啱，啲官有咩衰啊，其實諷刺下、玩下佢、窒下佢係應該要做嘅，唔係話係咁嘅啦，永遠係咁嘅啦，唔得。你睇下美國啊、西方國家啊，人哋嗰啲政治人物用啲漫畫醜化、惡搞啊，乜 Q 都有。你選舉期間大把咩 Read More Me Style 羅姆尼都唔玩㗎啦。唔係咯，你睇下奧巴馬都識唱歌啦，同佢唔係佢自己親自唱嘅，同佢砌首歌出嚟都仲得啊！咪係咯，即係我哋咧，我哋嘅諗嘢個文化咧，要闊翻少少。係啊，即係你而家澳門係國際都會嚟噶嘛，你自己都要 upgrade 同國際接軌啦，唔好咁蠢，唔好咁鈍啊，醒目啲啦。即係當我哋爭取咗全民政府可以 provide 3G 上網同埋呢個光纖寬頻之後咧。咁我哋每個澳門人都會有手機啦，咁啊推廣呢個網上平台咧，就非常之。反正你中信泰富都收購啦嗰間公司，咁啊佢做場好戲咁樣爭取民意都好㗎，或者佢自己主動做咯，建議。我仲有一條橋，咁大家有冇近日睇新聞咧話個人電腦個銷售量大跌啊？咁因為平板嗰度銷售量大升啊嘛，係嘛？手機大升，手機平板大升，係啊。同埋另一個原因，佢話咧Windows 8咧個價錢咧太貴啦，冇咩人換機，好似唔好用，Windows 8唔好用。應該係唔好用咯，主要因為聽講係已經平過以前好多噶啦。嗱，又俾條政府個好橋去爭取民望啦，係咪啊？即係我哋每個澳門市民，每一個人。我哋都可以有一個 Windows 8嘅 Standard Edition 嘅 license，Home Edition 嘅 license。你話幾好啊？係咪啊？我哋又有幫 Microsoft 買咗好多 license 嚟，然後又可以幫我哋去裝光纖寬頻，又可以上網，又有新 Windows 用。咦？咁咪即係賭蘋果教個米咯，你咪有啲人可以中意用 Mac 機，唔中意用 Windows。唔緊要，Windows 或者係 Mac 機可以揀一個係免費 license 嘅。政府公帑補貼，呢啲係咪都免費㗎啦？其實咧，目的就係乜嘢咧？目的就係要擴大晒全個澳門人個網上空間，唔好俾嗰啲咁毒嘅澳門做傳統媒體咧去毒壞我哋澳門啲人嘅腦。上多啲網，睇多啲嘢啦，啲澳門人。是但啦，好啦，播歌時間。頭先我哋提過奧巴馬俾人砌咗首歌嘅，大家聽下有幾咁詭異啦，真係。好鬼癲㗎，佢逐隻字黐落去，跟住係個歌詞係啱晒㗎。好啦，去歌。I love you back。
my true wish in the well. Don't ask me, I'll never tell. I look to you as it felt, and now you're in my way. I trade my soul for a wish, pennies and dimes for a kiss. I wasn't looking for this, but now you're in my way. Your stare was holding grip, Gina's skin was showing. Hot night, wind was blowing. Where do you think you're going, baby? Hey, I just met you, and this is crazy. But here's my number, so call me maybe. It's hard to look right at you, baby. But here's my number, so call me maybe. Hey, I just met you, and this is crazy. But here's my number, so call me maybe. And all the other boys try to chase me. But here's my number, so call me maybe. Subscribe, and I love you back. Maybe.